以弗所書6章10至24節，而我哋咧將會誦讀咧就係其中嘅10至20節，讓我哋咧會眾一同誦讀咧神嘅説話。我哋預備1、2、3，最後你們要靠着主，依賴他的大能大力作剛強的人，要穿戴神所賜的全副軍裝，好抵擋魔鬼的詭計。因為我們的爭戰並不是對抗有血有肉的人，而是對抗那些執政的、掌權的、管轄這幽暗世界的，以及天空靈界的惡魔。所以要拿起神所賜的全副軍裝，好在邪惡的日子不抵擋神的，並且完成了一切不能將他救出。所以要站立，用真理當作大指束腰，用公義當作護心鏡遮胸，又用和平的福音當作與非洲的穿在腳上。此外，要拿信德當作盾牌，用來抗辯那惡者一切燒着的箭。要戴上救恩的頭盔，拿着聖靈的寶劍，就是神的道。要靠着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要為此警醒不斷，為眾聖徒祈求，也要為我祈求，讓我有口才，能放膽開口講明福音的奧秘。我為這福音的奧秘做了大意義的使者，讓我照着當初的本分廣泛宣講。今日親愛終生服侍主的弟兄推基苦，為了你們也明白我的事情和我的情況，也會讓你們知道一切的事。我特意打發他到你們那裏去，好讓你們知道我們的情況，又讓他安慰你們的心。願平安、慈愛、信心從父神和主耶穌基督歸給弟兄們。願所有恒心愛我們主耶穌基督的人都蒙恩惠。今日我哋有余傳道為我哋講題係是你為我爭戰到底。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咧？喺我哋人生路上面咧，去到某啲時刻咧，明明咧你自己咧冇做啲乜嘢噶，即係特別都冇做錯啲咩咧，你會突然之間覺得心裏邊好似俾一種無形嘅力咧，去壓住咗你嘅心。又有啲時候咧，又無端端咧有啲自我質疑嘅念頭咧會出嚟，例如點解你做來做去都係咁嘅？你永遠咧都超越唔到邊一個噶啦。又或者咧，有時候你會發現，點解無端端同某啲人中間嘅關係會突然間出現咗一啲嘅張力，會容讓你去對某啲人或者某啲環境失去咗當要有嘅信任。甚至面對住世界大環境好多唔同嘅事嘅發生，又會令到成為阻隔咗我哋同神之間一啲嘅想法。例如神點解唔幫呢？神啊，你係咪已經唔喺度掌管呢個世界呢？又或者有啲時候，你可能會出現一種莫名嘅疲乏，明明一直都好好地地，點解突然間有一日，我就好似成個人抽乾晒，冇晒力氣去行我跟住落嚟嘅路，似乎好似有種有心無力。明明知道要祈禱，明明知道祈禱應該帶俾我力氣，但係心裏邊卻係有種無力企返起身。呢啲嘅狀態看似好正常，好似作為人
冇理由完全唔去經歷。但係如若呢啲嘅經歷一次又一次，叫你冇辦法再企返起身嘅時候，我哋可能會認為呢啲叫做唔夠信心。點解你對神冇信心？或者你會視為一種生命嘅軟弱，甚至可能俾人話你係咪情緒出現咗問題？但係你又有冇諗過呢啲一次又一次唔同事情嘅出現，可能關乎到我哋生命裏邊一個心靈嘅戰場，可能裏頭不斷上演緊一場又一場嘅屬靈爭戰呢？而屬靈爭戰往往都帶俾我哋一個小小嘅提醒，就係究竟我哋嘅眼目放咗喺邊度呢？然而當我哋以為只有自己孤身喺呢個場上面對一個又一個巨敵嘅時候，原來神並唔係叫我哋自己去上場，自己去面對當前面對緊嘅事，而好似今日嘅講題所講，係佢為我哋爭戰到底。今日咧想同大家再睇埋以弗所書最後嘅一段經文，唔經唔覺講咗年幾，成個以弗所書嚟到今日就係最後嘅一講，叫我哋再去睇神點樣為我哋爭戰，我哋又點樣能夠站穩去到最後。讓我哋先一齊有個祈禱。陪我哋走過唔同日子嘅主，我哋同心嘅仰望。甚願主你藉住你自己嘅說話，藉住你所賜下嘅一切豐足，叫我哋知道你嘅恩手總不撇棄。當我哋以為自己走上一條孤單嘅路程，但你卻話俾我哋聽，係你為我哋走在最前。願主使用落嚟嘅時間，願你自己嘅說話親自嘅喺當中激勵我哋。多謝主垂聽我哋嘅祈禱，以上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今日有兩個數字，希望大家可以稍稍記住，一個係5，一個係3。5係咩嚟呢？就係保羅喺12節嘅裏邊，佢其實用咗5次同一個字詞嚟到強調緊我哋究竟對抗緊嘅對象係邊個，叫我哋能夠意識真正爭戰嘅對象。3係3次喺另外一節嘅經文裏頭提及站立得住，我哋能夠咁樣去面對如此嘅大敵，究竟用一啲嘅咩方法，用讓我哋能夠站立得住。當我哋咧上一段提到唔同嘅關係，有夫婦、父母同兒女、主僕，3個從最親密嘅關係擴展至到人人應該都有嘅關係裏邊，其實呢3種嘅關係係最真實又最容易被攻擊嘅地方。我哋唔難咧去見到婚姻嘅裏邊有機會出現到一啲嘅軟弱同埋誤會，我哋都好容易睇到家庭嘅裏邊，我哋有機會會出現好多嘅衝突、矛盾、傷害、糾紛。我哋返工，我哋會難免會見到好多引誘，會見到一啲人事上面嘅張力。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嗰份情緒常常都會互相牽動。而呢份牽動，我相信大家都會經歷過，好容易令你失腳，好容易令你覺得我今日係咪又失咗見證呢？喺呢啲關係破裂嘅過程裏邊，特別係喺教會嘅群體，更加難令到我哋再一次睇到耶穌點樣喺人同人之間，透過佢嘅十架去廢掉中間嘅冤仇，只係叫到我哋睇到人活喺當前嗰份張力同埋矛盾裏邊。但保羅嚟到呢3段關係之後，喺第10節話俾我哋聽，你哋要靠着主，依賴佢嘅大能大力去作剛強嘅人，
你會發現喺講完關係之後，北風一轉就嚟到叫我哋要穿戴神所賜嘅全副軍裝，好抵擋魔鬼嘅詭計，令到我哋知道我哋嘅視野唔係淨係放喺呢啲同我哋身邊好親近親密嘅人嘅身上，叫我哋唔好再沉浸喺嗰份人嘅裏邊，唔係再沉浸喺嗰份自我所看見嘅世界裏邊。魔鬼嘅詭計喺保羅嘅眼裏邊就係好似12節所講嘅爭戰嘅一部分。其實呢份爭戰，如果我哋平時聽就以為純粹打下仗，但其實你喺成個以弗所書裏邊，其實講緊嘅係新嘅我同舊嘅我之間點樣彼此嘅交纏。魔鬼嘅詭計其實往往係用一啲謊言去欺騙人嘅心，用盡嘅方法叫到我哋好似第3章所講，我哋再睇唔到神嘅光，甚至我哋容讓我哋仍然處於嗰份昏睡嘅裏邊，叫極都唔醒。爭戰如果再睇落去，係嗰種摔跤，大家都有睇過人哋打交㗎，係咪？打交唔會企到老遠咁打交㗎嘛，你點都會走到好近，望準佢隻眼，望準佢塊面打落去㗎嘛，係咪？爭戰呢份摔跤就係講緊魔鬼同我哋之間點樣攻擊我哋，就係埋身肉搏，去到真正嘅去打落嚟。佢唔會只係打一啲你無關痛癢嘅地方。你諗下，打比賽往往要打贏就係瞄準你嘅弱項打落去。魔鬼同樣爭戰就係去揾翻你嘅弱項一錘打落去。我哋要喺生活裏邊常常同魔鬼角力，可能你都會發現，咦，我自己一啲嘅弱點好似時時刻刻都被勾出嚟，特別係我哋性格嘅弱點，常常魔鬼就最容易拿佢出嚟，務求要令到我哋繼續活喺呢份私欲迷惑裏邊，叫到佢人心充滿住一份悖逆。好似第2章話俾我哋聽，容讓我哋繼續放縱自己嘅私欲，叫我哋繼續隨住心裏邊嗰份意念去做，咪就係我哋嘅想法咯，咪就係我哋性格嘅弱點咯。佢哋會欺騙人，希望嘅係叫我哋聯繫於喺神裏邊，甚或阻止人睇見我哋能夠有一個好嘅見證，去讓人睇見神自己。簡單嚟講，佢魔鬼就係將我哋困翻喺我哋自己裏邊，呢個就係佢嘅成功。只要一日佢讓我哋嘅眼離唔開望住自己，魔鬼就已經成功。就有如我哋有啲時候，可能大家都試過，你做嘢做到好攰，你會做啲咩？我相信好少人會突然間走入房，跪喺度，眯埋眼，神啊，我好攰啊，你救我啦！應該唔會咯，嗬？即係俾我自己都有時候唔會係咁嘅。我哋好多數會點啊？攞住個電話之後點啊？碌啦，碌，你碌到都唔知自己睇緊啲乜嘢。我哋就係花緊時間喺裏邊咯。我哋常常就係做一啲唔重要又唔緊急嘅事情。咁我最近呢，就係上網去聽人哋嗰啲說書會啊，佢就係講起一樣嘢啊，點樣能夠令自己唔好咁內耗？佢其中一樣就請你戒掉唔重要又唔緊急嘅事，包括打機，包括碌你嘅手提電話裏邊嗰啲即係 IG 啊，你嗰啲片啊。其實當我哋以為魔鬼嗰種埋身肉搏，好似嘢嘢打到你好痛，其實佢就係暗暗地喺呢啲地方，要你花盡時間光陰，務求令你唔好再行埋神度，繼續沉浸喺你自己嗰啲大壓力嘅裏邊，繼續沉浸喺你嗰種苦痛嘅裏邊，佢就已經做完佢嘅工作。另一邊廂，魔鬼好容易就係喺啲大眾傳播嘅媒體裏邊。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上年可能有啲弟兄姊妹會知，即係班學生啦，小學生好，中學生好，成日咧都只會講2個數目字嘅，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啊，即係識笑就應該知啦，就係啦，即係係啦，2個數目字啊，總之即係已經過咗時啊，所以唔提啦。但係咧，你會見到其實咧嗰2個數目字咧冇意義嘅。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傳片可能仲要傳到全世界，啲老師咧都好頭痕，唔知點解一講嗰2個數目字咧，啲小朋友就癲噶啦，突然間就一齊做呢啲動作啊嗰啲咁樣啦。
即係你可以見到魔鬼嘅工作。嗱，我會試呢啲係咪一定係魔鬼完完全做咧？唔一定，但係你會見到呢種傳播嘅速度比起你傳福音快好多噶。咁你就知其實默默地就係喺度將一啲無關痛癢嘅信息傳到周圍都係。當我哋以為活喺地上，當我哋以為我哋嘅對象要面對嘅只有人，保羅話俾我哋聽，爭戰唔係淨係對抗有血有肉嘅人。如果你有印象，5章21節喺前面嗰3個關係上邊21節，佢話你要存敬畏基督嘅心，彼此順服。佢提醒我哋真正對象係基督，唔係當前嘅人。而嚟到呢度話緊俾佢哋聽，你真正面對可能佢同你之間係有仇恨都好，你真正面對嘅都唔係人啊！真正爭戰嘅對象，點解頭先叫大家記住5呢個字呢？聖經呢，你就咁翻開和合本，你睇唔到呢5次嘅。但係如果喺12節嘅裏邊要完整啲嘅話，佢嗰個翻譯應該係，因為我哋唔係對住血肉奮戰，而係對住執政者，對住掌權者，對住呢一個黑暗世界統治者，對住天上邪靈嘅力量。呢啲嘅勢力一方面係邪惡嘅權勢，因為昔日好多異教徒佢哋背後有好多嘅屬靈嘅力量，魔鬼係利用緊呢啲罪惡同死亡去捆綁人，叫人敵對神。另一方面亦都叫到人喺地上經歷住好多操縱住好多有權有勢嘅人，帶俾地上嘅人好多嘅剝奪壓迫，用讓佢哋對跟隨神嘅人有敵意。我哋嘅鬥爭可能係個人，但係佢哋可能好似頭先所講，就係一啲意識形態、一啲嘅政治。最近呢，如果你又有睇一啲嘅分享，內地即係十字架被拆嘅事咧，又再一次出現。有一啲家庭教會嘅領袖信徒又再一次被捕，呢啲事情開始又再一次令人關注。其實呢啲事情裏邊有一啲人，佢哋分享，佢哋咧其實面對緊嘅唔同嘅壓力、限制同逼迫，其實講緊唔係只係外邊對佢哋嘅攻擊，乃係佢哋連自己嘅群體裏邊都開始有好多分歧、衝突喺當中發生。呢啲嘅嘢令到人開始對神嘅盼望同信心開始失卻。又有另外一個新聞就話咁，我哋聽一個好知名嘅基督徒作家叫做楊腓力，佢自己公開聲明，佢話佢同一個已婚嘅女性維持咗8年嘅婚外情，但當然神有恩典光照佢，至少呢一刻佢願意悔改更新。其實有時候魔鬼嘅工作唔係藉住單單苦難令到我哋遠離神，而係佢俾你一啲好甜嘅果實，去容讓你聚焦喺自己裏邊，逐漸地忘卻上帝，俾一啲甜頭你，令你覺得而家已經足夠，我唔需要再為任何嘢往前。我哋所面對嘅敵人係真實，但係我哋嘅力量唔係嚟自自己，一切係嚟自上帝。係佢為我哋爭戰到底。保羅咧喺6章11、13、14節，其實咧佢咧就去到用站立，即係提出咗呢件事，係要我哋咧記得面對魔鬼詭計嘅裏邊，我哋點樣能夠站得住腳，去到有力量而嚟。當我哋睇11、13節嘅時候，我哋睇到能夠站立得住咧，就係要穿戴，要拿起神所賜嘅全副軍裝。要穿起軍裝對我哋嚟講一啲都唔陌生，但我哋往往忘記呢個軍裝唔係自我防衛。我哋攞起武器去抵擋，我哋咧去想盡辦法點樣咧去到回應對方對我哋嘅說話，或者點樣回應呢個世界。呢個軍裝，保羅再三強調係神所賜。係神所賜，神親自供應俾我哋嘅裝備。其實呢度保羅佢引用緊一個猶太人好熟悉
而且好有震撼力嘅一個畫面。其實以賽亞書59章嘅裏邊，耶和華親自穿起呢副軍裝，去為佢嘅百姓去爭戰。喺以賽亞書59章嘅裏邊，先知描述緊當時係一個極其黑暗嘅世代，冇晒公義，真理完全失卻，百姓好無力，冇人能夠抵擋當中嘅邪惡。當時以賽亞書59章15節至16節咁樣講，佢話：那時耶和華見沒有公平，就不喜悅；他見無人，竟無一人代求，甚為詫異，就用自己的膀臂拯救他，以公義扶持他。神睇見冇人能夠去打呢場仗，佢就自己親自穿上呢個軍裝，親自去上戰場。17節話，他穿上公義為盔甲，戴上救恩為頭盔，穿上報復為衣服，披戴熱心為外袍。呢個係舊約唯一描述神自己着軍裝嘅地方。穿上呢個軍裝，其實如果翻嚟以弗所書4章24節，其實對我嚟講，我會睇為就係好似我哋穿上新人嘅決定。4章24節話，並且穿上新我，這新我係照住神嘅形象做，有從真理嚟嘅公義同埋聖潔。我哋穿上嘅唔係任何喺邊度做嘅一個衣服，而係披戴住基督自己。呢套軍裝唔係人嘅武器，其實調翻轉講緊嘅係我哋點樣透過神嘅性情、神嘅行動、神嘅呢份救恩，我哋穿上喺我哋嘅身上，去面對當前當下呢個環境。以弗所書保羅表達，唔係我哋自己打造緊啲乜嘢軍裝，而係講緊我哋要穿上嘅係好似以賽亞書裏邊嗰位得勝嘅耶和華所着嘅呢副軍裝。其實呢度某程度上就係透過軍裝去到叫我哋去翻去我哋屬神嘅嗰個身份。以賽亞書前邊5章，如果你記得一路睇咁耐，其實由頭到尾都講緊一樣嘢，就係究竟今日我哋呢班人喺基督裏邊係邊個呢？究竟我哋呢班人究竟喺基督裏邊係邊個呢？其實我哋唔係外人，雖然我哋曾經都係一班同呢個救恩完全無關係嘅人，但係第一章嘅時候話緊俾我哋聽，喺創世以前，我哋就係喺基督裏邊被揀選，而嚟到第6章呢一度，其實佢要重新俾我哋知道，既然你哋今日喺基督裏邊，你要學會嘅係靠住呢一位揀選你嘅主啊！你要依賴嘅唔再係自己嘅能力，而係依賴住佢呢一個大能大力。你要着好神賜緊俾你嘅呢個軍裝，你要穿戴嘅係神加俾你嘅力量。呢套軍裝唔係講緊我哋究竟你返教會返咗幾耐，你返5年、10年、20年，你點樣經歷你嘅上帝？你用你以往嘅經驗去到得着呢副軍裝。呢副軍裝講緊嘅係由第一日你願意選擇去跟隨呢一位愛你嘅上帝，你願意去將你嘅舊人脫去，穿上新人嘅嗰一刻開始，呢副軍裝就已經喺你身上。呢套軍裝係基督自己，係由真理，係有基督嘅義，嗰份和平、信心、救恩話語而嚟嘅一個軍裝。當我哋以為係我哋喺度追求學習嘅時候，其實而家話緊俾我哋聽，唔係啊！呢個軍裝本身就係耶穌。你望到耶穌，你就知道自己所着嘅係啲乜嘢。昔日係神睇見唔公義嘅時候，佢親自介入喺當中。嚟到以弗所嘅年代，當我哋睇第1至第3章，仍然話緊俾我哋聽，世界係黑暗噶，
但係保羅唔係停喺講俾我哋聽呢個世界點樣黑暗，呢個世界點樣有唔同嘅鬼魔喺裏邊工作。佢唔係停留緊喺我哋點樣仍然活喺罪惡裏邊。佢強調嘅係神已經藉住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勝過呢個黑暗權勢。其實魔鬼已經唔能夠再以死去克制基督。神嘅大能亦都好真實咁樣喺耶穌嘅身上顯明，但係今日究竟作為信徒嘅我哋，有冇真正嘅去選擇用讓呢套軍裝穿喺我哋身上呢？我哋咧好多時候都誤會咗一件事，就係當我驚，我就會話神啊，我要着翻你套軍裝嚟抵擋仇敵。我唔知你點樣去再思想呢個畫面。我驚緊乜呢？我穿戴呢個軍裝，其實講緊我信緊乜呢？我係信緊神真係有加力俾我去面對，定係我透過穿上呢個軍裝，去到逃避住我自己本來要有嘅責任，單淨係將件事抌翻俾上帝呢？如果我哋就係透過信心去稱義，領受聖靈，容讓我哋喺罪裏邊得赦免。今日我哋所穿戴軍裝，其實係話緊俾我哋聽，我哋今日所着嘅係神而嚟嘅能力，甚或之乎係穿着起耶穌已經打勝仗嘅能力。弟兄姊妹，即係呢度講緊嘅係，我哋唔係靠自己嘅力量企翻起身，我哋係靠住穿着神嘅軍裝而站立起嚟。我哋唔係再孤單喺個戰場上，我哋其實一路點解打仗？保羅唔係叫你攻啦，你攻啦，而係不停提我哋企穩、企穩同企穩，就係佢想話俾我哋聽，從來唔係我哋去打呢場仗，從來我哋只係需要企喺神已經贏嘅位置裏邊去面對當前嘅處境。軍裝唔係我哋嘅，軍裝係神嘅。勝利唔係我哋打出嚟嘅，係耶穌已經完成。我哋唔係靠自己嘅力量去面對，而係穿上神嘅力量，企喺基督已經得勝嘅位置上邊，去參與喺神嘅勝利裏頭。如果當我哋用呢一個嘅角度視覺去到睇我哋當前面對嘅事，我相信我哋就唔再係沉浸喺自己嗰一份嘅軟弱，唔係再沉浸喺世界只係存留喺黑暗同灰暗裏邊。我哋睇見嘅係喺黑暗同灰暗嘅背後嗰份光芒。我哋唔係去打一場未知勝負嘅仗，我哋係打一場已經得勝嘅仗。而且我哋唔係去發動戰爭嘅嗰個。神提我哋要站立抵擋，我哋只需活出嗰份公義、真理、和平去見證基督。雖然今日仍然黑暗，但我哋作為一個被神呼召出嚟嘅群體，其實我哋唔係追求更努力、更屬靈、更厲害，而係調翻轉，我哋追求嘅係更深喺基督裏邊。我哋成個群體點樣重新更加深存留翻喺主嘅裏邊？當我哋睇到13到17節嘅軍裝，我哋好容易就以為保羅已經講完，但係保羅其實冇停喺個軍裝嗰度，佢跟住喺18節再提醒我哋要靠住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且要為此警醒不斷，為眾聖徒祈求。其實話緊俾我哋聽，軍裝係神賜，但係我哋嘅禱告係我哋着上呢個軍裝之後點樣去活出嚟嘅方式。軍裝係神嘅勝利披喺我哋身上，但係軍裝要活出嚟，我哋需要多多嘅禱告。因為如果冇咗祈禱，軍裝只係知識，我哋只係知道神係點，但係有咗祈禱，
呢個軍裝就真真正正成為我哋嘅力量。呢套軍裝需要以禱告去承托，讓到我哋能夠知道面對呢場仗，其實我哋作為人，我哋乜嘢都唔係。禱告反而叫我哋能夠喺主裏邊企穩，叫我哋重新將我哋嘅視野翻去神嘅裏邊。如果18節更加理想嘅理解，其實係講緊每時每刻我哋喺靈裏邊去祈禱，並且要警醒得嚟，仲要用所有嘅堅忍喺裏邊去祈求。其實話緊俾我哋聽，呢場仗唔係一場短嘅仗，我哋嘅眼目唔係只係喺當刻一時嘅困難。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持久嘅耐力戰，需要嘅更加唔係自己。你見到如果佢講緊代求、祈求，係講緊我哋成個群體嘅功課。今年呢，我哋教會嘅年題叫做凝聚內化、轉化傳揚。上半句凝聚內化，其實講緊唔係想希望我哋逗留喺吃喝快樂嘅凝聚，因為呢樣嘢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我哋真道家好強嘅，因為我哋各自咧都有唔同嘅群體一齊去翻下大陸啦，一齊咧去約食下飯啊，打下邊爐啊，即係呢啲咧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啲都唔陌生，亦都好好嘅，係啊，即係呢樣嘢真係好好，唔係度度都可以有咁樣嘅關係。但係咧，我哋同工去到諗凝聚內化，當然就係唔係，即係我希望你唔好誤會啦嚇。凝聚內化唔係叫你內聚，係啦，即係千祈唔好誤解。哦，即係我哋自己小圈子圍喂，咁咪做到你連題要做嘅嘢咯？唔係啊，凝聚內化係好期盼我哋能夠成個群體點樣重新喺主裏邊凝聚起嚟？嗰份內化講緊點樣讓主嘅說話透過我哋嘅生命不斷嘅係讓我哋有更新，容讓我哋成個群體活喺主嘅裏邊。點樣能夠彼此嘅代求一齊互勉前進？內化係講緊點樣讓主嘅話深入喺我哋整個群體嘅裏邊。頭先講到呢個代求祈禱，我哋咧為一件事祈禱一次應該唔係好難啊，嗬？有人 send 個 message 俾你，可唔可以為我祈禱？好啊，祈一次唔難，祈5次咧難唔難啊？喂，同一個人祈5次禱，我還可啦，關係好啲，祈多幾次，送多2、3次俾你又點話？但係如果每時每刻，我諗咧絕對唔容易。難怪保羅要求我哋嘅係一份堅忍，呢份堅忍唔單止講緊祈禱嘅次數，係講緊我每每嘅祈禱有機會未必即時實現嘅時候，我咪仍然相信我呢個祈禱仍然能夠上達去到神嘅裏邊，我係咪仍然相信呢位得勝嘅主佢能夠去帶我跨過，或者帶領我代求嘅對象去跨過佢面前佢所經歷緊嘅事呢？其實禱告係一個最能夠聯繫呈現合一嘅行徑，唔單止講緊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叫合一，我哋嘅祈禱，如果你想象就係好多條線不斷嘅聯繫，能夠跨時間、跨地域嘅一份聯繫。我好期盼我哋能夠每一個都能夠成為別人嘅代禱者、守望者。唔單單為住病患痛楚去到禱告，而係我哋不如嘗試為你想起嘅人，我哋為着佢嘅生命去禱告，為着佢點樣繼續站立站穩喺主裏邊去祈禱。我仲記得咧，之前深水埗堂關牧師嘅講道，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講起關於大衛嘅嗰份跌倒。關於大衛嘅軟弱，我好深印象。我特別深印象嘅係關牧師講到，其實冇一個人可以有信心保證自己唔犯罪，包括佢自己。當我嗰刻聽到佢呢句說話嘅時候，我好認同。其實牧者又如何呢？牧者咪一樣又係人一個。甚至乎喺我成長嘅過程裏邊，我嘅牧者成日都提我哋，你要多多為我哋祈禱。
因為牧者更加容易跌喺軟弱嘅裏邊，因為牧者正正就係將上帝嘅話語點樣去到帶入喺弟兄姊妹當中嘅時候，仇敵更容易去攻擊佢哋每一個。我哋好需要神，我哋好需要不住嘅為其他人去禱告，特別喺呢度。如若你想起我，想起嘅李傳道，想起梁牧師，或者想起你熟悉嘅牧者，我都鼓勵大家，你可以多多為我哋去禱告，甚至讓神喺我哋生命裏邊繼續嘅去翻轉，讓我哋嘅生命咧能夠更加透徹被上帝去使用，能夠咧成為流通嘅管子，去到將當說嘅話、當教、當講、當行嘅，真係喺翻神裏邊蒙神喜悅。呢個禱告其實更加緊要，唔單止講緊點樣去面對難關。保羅話緊俾我哋聽，呢份代求係讓佢能夠放膽去傳福音。其實我相信唔單止係俾保羅，其實俾我哋每一個，好叫呢個救恩真實嘅拯救每個靈魂。其實呢個都係成個以弗所書裏頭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其實神一早揀選每一個跟隨佢嘅人，唔係純粹我哋自己跟住佢有啲乜嘢着數好處，而係我哋點樣能夠最終翻到去一章10節嘅嗰個重心，就係照住所安排喺時機成熟嘅時候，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都喺基督裏邊同歸於一。其實呢一個相信唔係只係以弗所教會當時嘅使命，甚或係上帝佢要創造呢個世界之後，人類犯罪被分散各地以後，其實呢一個使命一直都喺度，甚至嚟到今日，我哋眾教會其實都係追求緊呢份嘅合一。所以呢個話俾你聽，我哋勝過魔鬼。我哋唔係要靠自己嘅能力，而係依靠神嘅能力，唔係自己嘅經驗，而係靠上帝所賜嘅一切。軍裝唔係叫我哋匿埋，軍裝係要教我哋或者俾力量我哋點樣企起嚟。禱告唔係叫我哋逃避，禱告係叫我哋能夠得着更多從神而嚟嘅膽量。所以禱告讓我哋時刻喺主裏邊，使到我哋所穿戴嘅呢個軍裝成為真實嘅力量。所以今日我哋喺神裏邊，我哋被呼召出嚟，唔係要自己有幾努力、幾屬靈、幾剛強，而係重新嘅去話俾我哋聽，我哋需要點樣聯繫喺呢位上帝裏邊，更真實嘅穿起佢所賜嘅軍裝，更加持續堅忍咁樣藉住聖靈禱告，容讓我哋睇見係佢為我哋爭戰到底。當我哋一直以為爭戰只有自己孤身一人，但係其實神已經賜下全副軍裝。當我哋面對困難，以為一敗塗地，但係神藉住基督而嚟嘅德性，叫我哋知道今日我哋所穿戴嘅係神嘅德性，係神為我哋爭戰到底。即使我哋想放棄，佢仍然喺我哋身邊默默嘅去守護打氣。我嘅想象就係好似一個拳擊手俾人打低都好，喺佢蒙蒙糊糊就嚟要累低要昏迷嘅時候，我覺得神就好似喺身邊嘅人不斷嗌住自己嘅名一樣。我相信神同樣喺我哋軟弱無力嘅時候，佢都一直用呢份愛係咁叫住我哋，我喺度為你打緊呢場仗。我哋如今係活喺基督勝利嘅裏邊，係佢為我哋爭戰到底。今日咧嘅回應詩咧，我揀咗神我屬你。點解要揀呢首詩歌？係因為咧好想讓我哋記得，好似歌詞嘅第一句：完美是神，而我是人，何以主會從天降臨？今日係神咧親臨同我哋一齊。係佢親臨為我哋去爭戰到底。從來完美嘅唔係人，但係我哋往往卻係以為我哋能夠做得好完美。今日
我哋係帶住已經得勝嘅軍裝，走下未來一個一個嘅處境。讓我哋唔好忘記，我哋每一個能夠得着新生，係因為呢個十架嘅恩典。讓我哋記得今日聖靈同樣喺我哋生命裏邊成為呢個印記，叫我哋不忘我哋今日係屬於主自己。讓我哋都一齊嘅去預備心，去以呢首詩歌成為對主嘅回應。完美是神，而我是人，何以主會從天降臨？污穢中找尋失喪的靈魂，釋乾淚印，更為這罪人掛十架毅然喪生。完美是神，而我是人，何以主會從天降臨？污穢中找尋失喪的靈魂，釋乾淚印，更為這罪人掛十架毅然喪生。誰會像你，寧願捨棄永活國度裏的一切美，無言歷盡生死，神我屬你，一生屬你，在你同在裏，我心只想讚美。世上無論哪種愛，也沒能及你的愛。晝夜隨着我，似海水復河，時刻夢寐期待，告別流浪與漂泊。如若你許可，唯願一生一世也住你居所。世上無論哪種愛，也沒能及你的愛。晝夜隨着我，似海水復河，時刻夢寐期待，告別流浪與漂泊。如若你許可，唯願一生一世也住你居所。能有着你，何等福氣！這十架是我新生印記，永遠與你一起，神我屬你，一生屬你，在你同在裏，我心只想讚美。在你榮耀裏，如天軍般讚美。我一同嘅祈禱，恩主，我多謝你，係你喺創世以先咧，去到揀選我哋。最大咧，我都求你咧去饒恕我哋嘅過犯。因為我哋咧實在太時常嘅去將目光放喺我哋自己嘅裏邊，仲有當一個又一個嘅浪打落嚟嘅時候，叫我哋嘅睇見唔係主你，而係一個又一個嘅難處，一個又一個我哋自己點樣揾方法去解決。但神啊，今日你話俾我哋聽，你已賜下全副嘅屬靈軍裝。
叫我哋能夠去披戴你嘅德性，喺當中面對當前嘅事情。神啊，我相信咧，你唔係要我哋去抹殺當前我哋嘅感受，我哋當中嗰份困乏，而係你邀請我哋將呢一切都能夠帶到去到你施恩寶座嘅跟前。我哋可以藉住禱告，重新喺你裏邊得着嗰份力氣。主啊，甚願你喺當中都帶領我哋整個嘅真道家。主啊，我哋呢個群體點樣能夠喺呢個國度裏邊能夠披戴呢份德性，去到一同嘅爭戰？我哋點樣能夠彼此喺當中去到彼此嘅守望？點樣一齊嘅喺當中為着對方喺神你嘅裏邊能夠站住去到禱告？再就求你嘅聖靈喺當中親自嘅去感動帶領，幫助我哋時刻堅忍喺你當中去禱告。主，多謝讚美你，垂聽我哋嘅祈禱。以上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